用柴火嚟炒嘅超薄緊熟鯽魚片。未嚟呢個鎮之前呢，我對佢只有思前夜雨一個印象。嚟到之後先發現呢，原來呢度係咁多非遺美食噶，思前旗麵啦、思前溫蛋，仲有特色嘅柴火煎雞啊！就連呢個釀腐竹呢，我都係第一次食啊！呢個鎮嘅名咧聽過好多次啦，但係食呢真係第一次嚟。係咪要夜晚黑食先可以叫思前夜雨？夜晚食嘅好多，乜黑魚係先打，而家係甜好多啦。即係夜晚黑過嚟打嘅魚就甜啲，就甜啲，一樣嘅，俾你隻甜少少。哦，鯽魚炒片啦，幾成熟？幾成熟添咪仲可以？我哋知話有60成。幾錢啊嗰個雞？85蚊一隻。新會咧真係到處都係金魚。今日呢間咧就係呢種環境，再配埋柴火做啊！今日又解鎖種新菜，叫做狗乾菜。佢有少少似辣菜，但係飲起身冇咩甘味。今次嚟思前咧冇食思前夜雨啊，食呢個6成熟嘅炒魚片。今日飲紫翹啊，年份更加耐咧，入口都柔順啊！適當飲少少咧，飲完都輕鬆。花生油同配料咧啱好包住個魚片，食起身有一種半生熟魚生嘅感覺，而且每一片咧都好均勻嘅薄。魚皮咧其實係先喺鑊頭辣過㗎，咁樣先可以保證魚皮熟嘅同時咧，魚肉嘅部分咧又可以控制好火候。感覺呢個特別適合咧想食魚生，但係又唔敢食魚生嘅人。煎雞咧，我個人覺得咧係同平時嘅豉油雞差別唔大嘅，應該咧就係佢呢個汁咧收得比較犀利啲，表皮嘅顏色咧會更加偏向於金黃色多啲。雞髀部分咧食起身係好有滋味嘅，入面仲滴晒雞汁添啊！但係雞胸嘅部分咧，我就唔係幾中意啦。咕嚕咕嚕冒泡嘅釀腐竹，有啲大嚿啊，一啖落去咬唔斷啊，有啲藕斷絲連咁啊。外面係用粉絲紮住噶，肉咧唔係特別多，但係勝在咧腐皮好索汁，比較適合餸飯啊。我簡稱這種叫做小朋友菜，因為小朋友都會中意食。黃鱔旗麵呢度嘅特色，食起身滑雪雪嘅，我覺得有啲似雲吞皮啊，個樣又有啲似我之前喺陽光食嘅瀨鍋邊，但係佢真係幾好食嘅，就係個樣唔係幾好睇。呢個係臨時加嘅思前溫蛋，真係好似麥麗素咁，仲好似提子添啊！食落去咧係甜豉油嘅味道，雞蛋中間咧都起晒沙嘅，不知不覺咧就已經光盤行動啦。今日一共5個人5個餸，再加埋一啲飲料咧，一共係消費304蚊。最後仲有食一個免費嘅綠豆糖水再走啊！